點解咁中意武明？點解咁中意史力奇？返緊學嘅時候，第一時間睇到，好似個童話故事入邊咁。依家我身處咗喺童話故事，好中意史力奇，咩都唔使諗就去咗旅行。我依家都做到啦。跟住佢仲有武明呢個咁好嘅朋友，武明爸爸媽媽都係好得意嘅父母嚟嘅。真嘅武明屋，3層嘅武明屋參觀咗，跟住見到武明嘅一張床，唔係喺童話世界入邊嗰個，係真實嘅。依家可以行到入去嘅，可以睇到嘅。可以睇到啊武明爸爸嗰個黑膠唱片機，跟住仲有見到武明媽媽，好 nice 嘅武明媽媽，我想請教佢點樣煮餸。